家好啦，我叫做 Kaylee 啦，咁我今日咧就嚟玩呢個 AGL 啦，咁我就係第一次玩嘅，咁我就睇過人哋玩，咁我覺得好似幾得意喎咁咯，係啦，哇，咁細粒點解要食咧？呢個分開點按咧？哦，唔係，哦，哦，好似幾難玩喎呢個遊戲。呢個佢做咩啊？佢係咪想空格，但係唔小心錯咗啊？哎呀，好似好好玩咁樣。我頂！嗱，你咪出嚟啊！你再將我合埋啦，跌，我合啦。點樣先將佢快啲咧？我有啲想放棄嘅感覺，識唔識得㗎呢個？嗰個識得嘅。用呢啲原來假扮嘅佢，我有啲驚嗰個人喎。咁卡咩事？咁卡咩事？你咁卡咩事？你咁卡咩事？我唔玩啦，我放棄啦，拜拜。